化個靚妝。做嘢每日都係奮鬥。放工啦，先嚟超市買啲嘢準備今晚嘅晚餐。一於對自己好啲，整返餐好味嘅晚餐。王仔，點樣？豐富嗎？睇定好聽日去玩嘅高鐵車票，搞掂200元。今日天氣都唔錯。風和日麗，要迎着風享受一下啦。我哋嘅建築鐵路幾現代化。王仔，我哋嘅歡樂時光。喂，美美，今晚得閒一齊去晚飯嗎？伙唔錯，真係難得美美上面，又傾咗2粒鐘。要準備一下聽日嘅工作啊！做乜又落雨？唔理啦，早睡早起，聽日再睇天氣吧。